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van。今日我哋嚟到 Richmond Hill 北部嘅 Oakridge Lakeview Course 呢個社區嚟睇我身後呢間獨立屋。呢間獨立屋嘅 size 幾好嘅，樓上有3個大睡房 ，basement finish 咗有額外嘅睡房。我哋先睇下佢嘅前面咧，佢前面係冇 sidewalk 噶，同埋個 driveway 好長啦 ，driveway 可以停4部車喎。咁雙車房啦，成間屋6部車，好實用啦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入去睇下間屋啦。我哋入咗嚟玄關啦。首先咧，我睇呢個玄關咧有超高噶 ，open door 包好開揚啦。咁我哋先嚟睇呢邊咧，入嚟即係雙門嘅衣櫃啦、放衫啦，好方便啦。咁呢邊咧 powder room 啦。咁呢度咧打開咧可以去車房啦。先經過佢嘅洗衣房。OK。咁呢個門打開咧就係一個雙車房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先嚟睇下佢嘅家庭廳啦。呢度係呢個 size 非常之好，非常之開揚啦。咁我哋睇到咧呢邊咧，佢做咗好靚嘅背景牆啦，好好嘅 upgrade 啦。咁呢度額外位你可以擺落去辦公啊，或者喺度食飯都得㗎。咁呢邊個 view 好靚喎。首先會見到呢個咧好 cosy 嘅fireplace 啦。咁呢面窗咧可以睇到個後院啦，係向西位置啦。景觀非常之靚啊！咁而家過嚟睇下佢嘅廚房啦。廚房個 size 都幾骨子㗎嚇。呢度咧都 upgrade 咗嘅 counter top 啦，成面嘅 counter top 啦，升級咗嘅升啦，好深啦。咁嗰個櫥櫃啊、電器都幾齊㗎。呢個爐咧係燒氣啦，好高效啊！咁過嚟睇呢邊咧，呢個咧就早餐區啦，個 size 幾好喎，擺張圓台，好夠空間啦。咁而家呢度打開，我哋出去睇下佢嘅 backyard 啦。出到嚟 backyard 呢度咧，我哋睇呢度咧，佢backyard 非常之企理啦，maintain 得好好嘅綠化啦，都好唔錯喎。佢呢度鋪咗 concrete 唔同 interlock 咧，就呢度係好實淨嘅，唔會下陷嘅。呢個樓梯位都係做咗 concrete 嘅。OK， 咁我哋入翻間屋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去2樓睇下睡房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先睇下第一間睡房啦。呢個睡房 size 都係非常之好噶。呢張床咧係 queen size 嘅床啦。咁呢面窗係對住後院啦，夠光啦。咁嗰邊咧係一個 standard 嘅衣櫃啦。而家我哋睇第2間睡房啦，同樣 size 都好四正啦 ，queen size 嘅床啦，左右好多空間啦。呢個窗都係對後院噶啦。咁呢邊係雙門衣櫃喎，夠晒位放衫。咁而家過嚟睇下佢嘅公用洗手間啦，非常之 standard 啦。個台面咧就 upgrade 咗石面啦，個鏡都 upgrade 咗嘅，係標準嘅 4 piece 啦。而家翻嚟走廊啦，呢個位其實都幾開揚幾舒服噶。咁隨住呢個雙門入到佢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 size 好大喎。擺咗 queen size 嘅床啦，左右好多空間啦。呢度額外仲有好多地方放嘢啦。咁呢面窗咧對住屋企前面啦，向東嘅位置，好光猛啦。咁嗰邊嘅衣櫃打開咧，就係個 walk-in closet。咁呢個係佢嘅陶瓷啦，都好實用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同我哋落去 basement 睇下。玄關位呢度咧，右手邊呢度就可以落去 basement。落到 basement 啦，呢度咧首先呢個門打開就係佢嘅冷房啦，去放嘢啦。咁呢度 finish 咗好多空間喎，你可以做乜都得啦，辦公exercise 都冇問題啦。同樣呢度都有額外空間喎。我哋先睇下佢第一個睡房啦，呢度啦，呢個睡房咧有窗都夠光猛嘅 ，size 都幾好。OK。咁行過嚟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娛樂廳啊！呢個廳都係方方正正，好實用啦，有窗啦，後院嘅窗啦。呢度擺電視睇打機都幾好噶。咁呢度咧做咗個洗手間喎，都幾好用噶。咁呢度咧雙開門打開就係佢嘅機室啦。OK， 我哋睇完啦，上去做個 summary 啦。好啦，我哋做個 summary 啦。首先係介紹下呢間屋嘅 location 啦。呢間屋係位於 Richmond Hill 嘅北部嘅 Oakridge
Lake Wilcox 社區，步行嘅距離就可以到著名嘅 Lake Wilcox 湖濱公園，附近仲有好多條森林步道，生活功能非常之便利啦。嗱，首先係緊鄰央街呢條大動脈啦，幾分鐘嘅路程咧就可以到達社區中心啦、大型嘅高爾夫球場啦、主流嘅超市啦，同埋高村車站啦。嗱，佢校網都唔錯啊，高中係列治文山著名嘅老牌高中 Richmond Green Secondary School。嗱，而家講下間屋嘅狀況啦。呢間屋嘅房齡咧約莫24年新，佢係坐西朝東，非常之光猛。佢嘅前面咧係冇 sidewalk 嘅，所以咧冬天鏟雪咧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房屋裏面咧個間隔都非常之實用，非常之 practical 啦。OK， 最後講下價錢啦。呢間屋啱啱上市，個價錢非常之吸引，嗌價係96萬。佢有個 offer date 就係6月29號星期一。咁朋友睇完呢條片咧，有咩 comment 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。咁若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，又或者近期考慮買賣房屋，歡迎同我聯絡啦。咁我哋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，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撳埋個鐘仔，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。